收睇香港旅遊發展局主辦香港美酒佳肴巡禮嘅美酒佳話，飲 cocktail 其實都好睇心情㗎。就好似我而家置身喺啟德郵輪碼頭呢一度，準備去一間好浪漫嘅新餐廳，飲翻杯好 sweet 嘅 cocktail。唔知以下呢兩位品酒同調酒師幫唔幫到我呢？我認為每一位客人入到酒吧嗰一刻開始，就係最 relax、最真實嘅狀態。作為調酒師，好開心，亦都好享受同每一位客人之間嘅互動同埋交流。作為酒派雜誌嘅總編輯，我帶領住香港葡萄酒同烈酒市場嘅潮流。葡萄酒、威士忌、煎酒、清酒等等，我哋介紹最新嘅酒類飲品俾香港人，創造咗一個又一個唔同嘅品酒潮流。歡迎晒 Queenery 調酒師阿 Kit 嘅，今日我哋所有粗重功夫都會交晒俾佢噶啦。仲有咧就係旁邊有酒派雜誌嘅總編輯啦 ，Nelson 喺度嘅。Nelson 應該係飲酒多過飲水噶啦，由佢嚟陪我哋飲 cocktail 同埋將佢嘅品酒經驗話俾大家聽咧，就最好不過啦。同兩位打招呼之餘咧，都要同我哋網上面所有睇緊 live 嘅朋友打招呼啊！特別係訂購咗我哋今日呢一個嘅品酒套裝嘅朋友 ，Hello， 你哋好。一陣間咧，我哋都會互動嘅，所以大家唔好怕醜。有咩問題咧，其實喺節目時段內咧都可以透過 chat box 咧向阿 Kit 同埋 Nelson 咧就係發問嘅，佢哋都會盡力解答大家嘅。咁啊，至於今日我哋三個咧正啦，我哋身處咧就係啟德郵輪碼頭嘅呢一間擁有無敵呢一個維港海景，加上咧好似置身空中花園嘅餐廳嗰度做 live 嘅，有機會大家都可以嚟下嘅，好配合我哋今日嘅其中一個主角啦，就係充滿住花香，以新鮮野生節骨木花所釀製嘅聖象明利口酒啊，好浪漫呢件事。不過我哋今堂嘅主題唔止聖象明嘅，仲有聖象明乘百加得嘅大師班。兩位不如介紹一下我哋呢一 set 嘅品酒套裝先啦。咁品酒套裝裏面啦，有一個 Bacardi 細樽50ml 嘅溫酒啦，仲有一個200ml 嘅節骨木花嘅聖象明嘅利口酒，咁仲有一個 tonic water 同一個檸檬同埋一個 shaker。係啦，嗱，咁個 shaker 幾特別嘅，就喺上面咧，其實都已經有晒呢一啲 ingredients， 教大家咧做幾款唔同嘅 cocktail 嘅，同埋呢都有啲刻度咧係睇到咧個份量係幾多，咁好容易喺屋企自己可以即刻做到咯。哇，好方便喎！呢一個原來有啲 secret menu 喺上面嘅喎。係啦，好過咧你攝啲紙度啊，啲紙好快掉鬼晒㗎。係啦，你可以隨時跟住嚟做咁就搞掂啦。作為酒派雜誌嘅總編輯，你見過咁多酒，買過咁多酒，呢一 set 品酒套裝，你覺得性價比高唔高咧？超高，因為咧佢即係已經包含咗咁多款酒喺度啦，又有晒 garnish 啦，咁仲有呢個 shaker， 因為平時我哋咧要買一個 shaker， 其實都已經係都幾貴，已經係翻呢個價錢啦已經，所以呢套嘢咧差唔多係即係送俾你咁滯嘅。OK， 好想知係咪？如果未買嘅朋友，其實呢一 set 嘅套裝咧售價就係280蚊嘅。咁啊，有啲人已經買咗啦。咁啊，如果你想買嘅咧，可以去到以下呢個網址，我哋仲有少量現貨嘅，即係以我所知。咁啊，先到先得，售完即止嘅。咁啊，啱啱提到啦，今堂咧就會介紹到呢個聖象明節骨木花利口酒嘅。不如問下我哋網上面嘅朋友先，你兩個肯定聽過㗎啦，係咪先？咁啊，網上朋友有冇聽過節骨木花或者英文名 Elderflower， 甚至乎已經飲過有關佢嘅飲品呢？舉手示意啦！有聽過有飲過嗰啲人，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啊？聽個名都計你啊！咦，又唔係好多，3個。OK， 我哋呢度9個入邊有3個，即係1/3人左右啫。問下 Caroline 先，你係最快舉手嗰個嚟嘅，係你係聽過定係飲過添啊？我飲過㗎，其實有啲英國嘅品牌咧，佢有啲節骨木花嘅汽水咧，其實係好優雅㗎。咁我本身中意個花香味咯。OK， 節骨木花嘅汽水，佢話好優雅，係即刻冇種小朋友嘅感覺係咪？係啊，呢一種汽水。OK，thank you Caroline。咁啊，希望一陣你可以享受下呢個唔係汽水啦，呢個有酒精成分嘅聖象明利口酒啦。咁啊，我咧其實我都冇聽過 Elderflower 嘅，咁但係我要同你哋做 live 又唔好失禮啊嘛。咁我上網係咁以做少少功課咧，見到佢啲花又幾得意㗎，好密集、好可愛嘅細細朵黃黃地色，好靚啊！同埋咧我有
睇過咧話佢以前咧喺歐洲嗰啲咧，話佢有少少藥用價值嘅。唔好拋書包啦，不如等阿 Kit 講下呢個 elderflower 究竟係一種咩花先？可以啊，咁喺歐洲啦，你都講啱，喺歐洲佢哋叫萬靈藥啊。點解咧？因為佢會對女仔嗰啲皮膚啊有抗氧化嘅用途啦。咁仲有少少對有病，即係病會食到係啦。之後咁佢，你緊張我要飲酒喎，睇你。所以歐洲人用接骨木花做藥之外啦，佢覺得好香甜，所以佢好多人都會攞嚟整嘢食啊，或者好似我哋而家咁準備攞嚟整 cocktail 都會。哦，煮嘢食都會用到嘅，幾得意喎咁。咁我想問下聖象明利口酒咧，其實佢有冇話有啲咩特色嘅咧？味道上面？咁佢上面就會有少少花香啊、白土咁嘅味啦，聞落去，有啲金桔啊、honey 咁嘅香甜。咁聖象明佢嘅 liqueur 咧就係用每一季嘅春天嘅就嚟完嘅時候，佢就用人手去採摘嘅，因為確保唔會有啲機器採摘到啲唔係接骨木花嘅部分去造成呢樣嘢咯。咁佢嘅 after taste 就會比較少 long tasting 同埋 refreshing 少少。OK， 即係要人手先至，就係嗰個矜貴之處係。不過我哋今日冇就咁試聖象明呢一個環節嘅，但我懷疑佢哋可能偷偷地自己開咗啲嚟聞下飲下都未定。其實有冇咧？有冇人係咁樣做㗎？我見到有人偷笑咯，有啦，梗係咁大支唔係唔試下係嘛？咁好啦，我哋呢一個品牌咧，其實聖象明就係嚟自法國嘅。咁啊呢一個品牌佢自己都有啲故事㗎喎。係啊，佢其實呢個品牌係一個幾新嘅品牌啦，喺2007年先創立叫聖象明嘅品牌。係。咁佢喺同年已經獲得咗一個喺 spirit 界比較認可嘅獎項啦。咁就會係好多唔同嘅品酒師啊、調酒師都會試。就會覺得邊個係 number one， 咁又攞佢出嚟，咁佢又攞咗金獎啦。咁有唔少人去肯定呢樣嘢，有調酒師都話呢個就係cocktail 裡面嘅鹽啊，唔係煮嘢食裡面嘅鹽。係，即係比喻做鹽咁樣。你落少少咧，咁佢就會令到個味道就複雜好多，即刻香咗好多。哇 Nelson， 我覺得佢呢個 marketing strategy 好好啊。係啊，即係因為鹽係必備㗎嘛。基本上好容易用啦，同埋令到杯酒咧即刻香咗好多咯。OK， 可能有啲人咧未開都即刻想開嚟聞下啦。已經有朋友其實咧喺 chat box 唔係飲酒，而係急不及待咁問問題啊。阿 B 咧就想問下阿 Kit 嘅，就係如果喺屋企自己調配 cocktail 啦，有冇啲 tips 可以俾定我哋先咧？我覺得我哋如果喺屋企就會用啲比較簡單嘅材料啦，好似糖啊、檸檬汁啊，等陣都會用到薄荷啊、grapefruit juice 呢啲好容易喺屋企都可能會飲剩啊或者有嘅嘢咯。係，同埋聽到即係嗰啲配料通常都係偏清新簡單，唔係好複雜嘅嘢。就唔會要整好耐先整到佢出嚟。係啦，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啦。當然咧，詳細一陣間我哋會講多啲嘅。講完呢支浪漫嘅聖象明利口酒啦，就輪到金堂嘅另一個主角啦，就係呢個百加得冧酒啊。嗱，Nelson，呢一支冧酒咧，聽講佢係好出名嘅。咁究竟啊，佢有咩咁出名，同埋味道大概係點嘅咧？其實Bacardi 應該話咧係 rum 界裏面咧應該係一個最出名嘅品牌嚟嘅。其實咧原本咧其實佢係一間比較細嘅廠嚟嘅。咁但係咧越嚟越咧即係因為佢做嘅嘢比較 fine 啲啦，就越嚟越多人認識嘅。咁同埋咧仲有就係佢係花咗好長嘅時間咧係做咗一隻今日我哋會試嘅就係一個我哋叫做白嘅 white rum。咁咧就其實佢叫做 Carta Blanca 啦。咁其實就係將原本嘅 rum 咧係做得更加 fine 啲，同埋咧更加即係叫做柔順啲。咁咧佢咧就係有橙花味啊，有呢一個 lavender 嘅味啊，仲有啲lime 嘅味咧，就要嚟溝 cocktail 咧就絕對係一流嘅。OK， 都係傾向就係 fresh 一啲嘅啫。係啦，fresh 啲嘅感覺啦，呢一隻。聽落去佢哋好似好夾，究竟係唔係嘅咧？不過呢個係一個古巴嘅品牌，其實佢1862年嘅時候已經成立，都有一段歷史嘅。咁但係佢當初係即係點樣開始嘅咧？呢件事？其實原本咧佢個 founder 咧即係 Mr. Bacardi 啦嚇，咁佢就由西班牙移民過去到古巴嘅，咁咧就但係佢就發覺去到嗰度咧飲嘅 rum 咧覺得好似有啲粗咗啲喎，唔啱佢口味，唔夠佢嘅要求咁 fine 啊，咁所以咧佢就花咗時間咧就要嚟做翻靚呢一隻 rum， 咁咧亦都咧係令到呢一個品牌係越嚟越受歡迎啦，同埋咧亦都係成為咗我諗應該叫做世界上最大嘅一個品牌啦，係 rum 嘅品牌嚟講，咁咧佢亦都喺墨西哥啦同埋呢一個巴西咧都有佢哋嘅好大嘅廠喺度，係專門做 rum 嘅。啊，聽落去咧即係佢原本係自肥嘅啫嘛。
嘛，即係覺得當地啲 rum 酒唔夠好飲，點知整下變成一門咁大嘅生意，係啊所以做人有要求係好事嚟㗎嚇。好 ，Chat box 咧繼續有問題嘅，咁我哋有攝少少時間問下 Lolita 問啊，利口酒同冧酒咧會唔會單獨飲喎？嗱，其實我哋咧平時利口酒咧，其實真係好少單獨飲嘅，因為咧通常都係譬如話今日係接福木花啦，或者有啲可能係朱古力啦，咁佢都偏甜嘅，咁要嚟溝 cocktail 咧就比較好啲。咁但係 rum 咧其實咧係可以就咁飲嘅，因為咧其實我哋而家市面上都有陣時見到有啲 rum 咧係age 咗嘅 rum 啦，同埋有啲係 fine 啲嘅 rum 啦，可能係講緊有年份嘅 rum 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可以就咁咧就品嚐咧，好似 whisky 咁樣咧，其實已經係taste 到佢嘅味道，同埋亦都係可以一個係幾好嘅一個飲品嚟嘅。咁當然未必每一隻 rum 酒都適合啦。係啦，唔係隻隻都啱嘅。係要啲即係可能有啲 age 咗啦 fine 啲嘅，fine 啲嘅啦，係啦。咁當然啦，而家你 depth 少少試下都 OK 嘅，我覺得。咁我哋咧即將就會進入呢一個調酒嘅項目啦。不過首先要同阿 Kit 傾下偈嘅，因為今日所有粗重嘢交晒俾你做嘛，我哋話。但係咧，我睇你好似白隻好年輕啊，我覺得你係幾時開始做調酒師嘅咧？其實我就18歲啦，細個喺台灣做咗1年，之後就翻咗嚟香港度做咯。係台灣開始嘅。係啊。點解嘅？你係台灣人定？唔係，我係香港人，但係我咁啱喺機緣巧合去接觸一個叫花式調酒嘅比賽，之後識到一個台灣老闆，佢就俾我喺嗰度工作1年，跟住我就喺嗰度叫學去做 bartender 啦，之後就翻咗嚟香港繼續做呢樣自己中意做嘅。即係有師傅領進門先嘅，首先。咁但係有咩咁吸引你繼續去鑽研咧？即係調酒有咩好玩啊？你覺得？因為好似啲客人去到酒吧啦，就係我覺得係一個最真實嘅佢哋啊，就唔會好似去同啲同事食飯啊，你要戴住個虛假嘅面具。虛偽佢，即係嚟到酒吧，你覺得多數啲人唔會放鬆啲嘅係嘛？同埋飲多2杯你就會即係做翻最真嘅自己。所以其實你係追求真誠，所以做呢行啊嘛，一個好特別嘅理由咁樣聽落去。咁但係啦，我覺得咧，因為咧調 cocktail 咧好千變萬化，就算你話有 recipe 都好啦，好似都有好多嘢可以玩咁樣。你平時嘅創作靈感喺邊度嚟？係咪不斷試咧要？我哋有陣時會行過啲 supermarket 啊，或者去啲海味鋪，會有啲龍眼乾啊，或者啲紅棗啊，都會攞嚟整 cocktail 咯。咁養生嘅個感覺。由一個材料去衍生更加唔同嘅 cocktail 落去嘛。OK， 好似女士好啱飲喎！你頭先講過啲 cocktail，我哋要開多班喎，遲啲咁樣。咁我哋仲有咧，就係今日咧，雖然未有紅棗同龍眼 cocktail 啦，我哋有2款 cocktail 嘅。咁呢2款 cocktail 可唔可以簡介下你嘅創作理念係啲咩咧？咁因為今年嘅 Wine and Dine啦，就隔住個 mon 冇得可以即場咁整俾大家飲，咁我哋就可以透過一個 set 啦，咁可以令自己屋企都整到嘅材料咯，都係一啲簡單嘅材料。OK， 咁我哋事不宜遲啦，開始我哋今日咧調製第1杯嘅雞尾酒，因為今日我哋會有2杯嘅，一杯就係阿 Kit 嘅示範嚟嘅，但係大家要偷師嘅啫。呢一杯咧，大家就要跟住啦，有你品酒套裝入邊要有嘅材料。好，交俾你啦 Kit，首先要做啲咩咧？首先就係攞個 shaker 出嚟，打開晒3部分啦，咁之後就其實佢上面已經有個刻度嘅，咁我哋呢個好方便就係全部都係1 ounce，咁就係倒落去，倒到1 ounce 嗰度停咁就得啦。1 ounce Bacardi 首先係，咁如果你人多嘅就按翻個比例啦，總之係1比1啦。1比1比1，係啦。1比1比1。咁第二啦就落個 Elderflower 聖象冰嘅 liqueur 啦。OK， 大家好期待㗎啦。咦，大家都 OK 係嘛？應該好易啫，呢個好似做實驗咁啫，呢一個係。第3個就俾少少酸，佢攞杯 cocktail 度又攞咗新鮮嘅 grapefruit juice。grapefruit juice 西柚汁啊，呢個係應該大家都有準備到嘅，都係1份啦，1 ounce。咁之後就加冰啦。我係擔心佢哋會唔會 dap 下嗰啲 Bacardi dap 鬼晒，唔夠擺落去啫。不過1 ounce 應該 OK 嘅。而家係講緊1杯嘅份量啊，1杯嘅份量嚟嘅呢個。就分2杯俾你哋一齊試。我見大家今日其實都係1個人啫，有陣時會2個人上陣㗎嘛，就可以加多 double 咯，即係。係啦，如果你想濃啲下個味道。好啦，睇下大家 O 唔 OK 先做到呢一步，因為咧。你1比1比1之後咧，就係加冰嘅動作啦。我見咧就加得幾滿下嘅，係咪加滿晒？加滿晒咧，因為加滿晒咁等陣 shake 就會令到佢打得更加多空氣，同埋令到杯 cocktail 凍啲。OK， 我見到 Caroline 做乜好尷尬咁笑一笑，唔通佢發現我冇準備冰啊咁。好，大家 OK 未？我見大家仲係停留喺
加緊嘢，可能加緊嘢喎，有人冇你咁熟手喎，係啊！我哋等埋大家啊，快少少啊！好啦，嗱個 shaker 要留意唔好 shake 住，我建議大家唔好 shake 住，有啲人快啲分掂。翻開3部分先。係啦，因為呢一個步驟嚟緊好緊要，係一定要聽啊！咁呢個步驟啦，就係首先加滿冰之後，咁你就將呢兩個分開佢，放咗中間呢個先。放咗中間佢，即係咧呢一個頂個蓋掀開可唔可以佢。第一第？係啦，呢一個係分開裝㗎嚇，你要先裝咗中間個 part。大力啲撳實佢。係啦，中間有條膠條應該會食得實你個杯㗎啦。係啦，之後先至之後再大力啲冚多次佢上面嗰個蓋。一定要分開做係咪呢件事？如果唔係，等陣就流晒出嚟啦。係啦，我想問你作為調酒師，你有冇試一過開頭學嘅，咁梗係會試過啲咁嘅嘢。 ？OK，咁你就全身濕透嗰時。之後就會有可能整到隔離嗰個同事就更加大。係啊， OK，你哋身邊冇人就得啦，你哋整濕自己，我哋 OK 嘅。不過大家着深色衫會好啲咯，淺色衫我驚大家係啊，透明唔好嘅。好啦，大家準備可以開始學下點 shake 啦。兩個當撳實佢之後，咁一隻手就撳上面嗰個蓋啦，另外一隻手就撳下面個底。左右手冇乜所謂嘅。係睇下你自己邊個方便嘅啫。咁就大力啲 shake，咁 shake 10秒。喂，阿 Kit，你跟翻佢個 shake 個手法好啊！我見佢哋開始自創啊，我扮下嘢你就會見到喎佢哋咁樣起晒泡咁就真係係 OK 啊！其實要幾快咧？頭先我見你好有節奏越喎。快就會令到佢越啲凍同埋唔會有咁水咯。哦，即係快係好事嚟嘅。係。哇！大家睇下啦，斟出嚟咧就係呢個顏色嚟嘅。如果冇呢個顏色就粉粉地色喎。就會濃啲咯，你嗰個應該。咁加完 grapefruit juice 之後啦，我哋就加一個 tonic water，加滿佢。哦，呢個係最後先加嘅 tonic water 係。點解唔一齊 shake 咧？但係啊，因為一個 shaker 裏面如果有啲有二氧化碳啊，即係有氣嘅嘢，爆出嚟佢會爆出嚟。哦係喎，咦顯得我嘅無知添，啱啱問呢個問題。咁呢個就係一個檸檬。希望大家頭先冇加落去啊！我見大家都冇爆炸到，即係 OK 嘅。如果應該要清潔緊。好啦，最後加埋呢一個乾檸檬片啦。好哇， thank 其 you，實 thank you 睇落去咧，我覺得女士會好中意。好靚喎因為咧呢個 nude 色咧，Nelson 你飲酒 nude 多色係，但係 fashion 你唔知 nude 色而家好興，我話俾你知。好啦，大家都準備好未啊？我哋一齊試飲下呢一杯由你哋自己炮製嘅節骨木花 cocktail 啦。叫咩名話？呢一杯係叫 Cosmo Smash。 Cosmo Smash 係啦。頭先我哋唔知有冇提到呢個名啦。如果冇嘅話，你而家要記住啦。Cheers！ Cheers！ Cheers！ 大家可以試下啦。哦，好味啊好味啊！ ，OK 喎呢個。我覺得好似去咗海灘咁啊！直頭嗰種係啊 fresh 嘅程度係。我想問一個女仔嘅，首先我想問 Doobie 先嘅，因為我頭先瞄到佢岌頭，你喜唔喜歡啊呢一個？中意，因為我本身中意 grapefruit 嘅，跟住飲落好清新咯，同埋飲落係好唔覺得話好酒好近嗰種感覺，係啊，即係飲落係你覺得你可以飲到幾多杯晒佢？我諗我可以飲到好多杯。好多，所以要小心啦，女仔真係 cocktail 可以飲多咗都唔知，但係又有酒精喎咁啊。係其實而家唔係好多，即係唔好話男仔定女仔，係咪多咗好多人中意飲 cocktail 咧 ？Nelson 而家好個潮流應該係個潮流咧，係呢幾年係好興，越嚟越多人咧係特別去揾一啲 cocktail bar 啦，去試下一啲 tailor made 嘅 cocktail 嘅。嗯咁所以就我諗係比早幾年係更加興啊！而家係係即係好多咗多人都會一直落去飲嘢咯。係，我哋有問 Cindy 啊，問下另一位女孩子係 Cindy， Hi，你覺得點啊？呢個我覺得好啱女仔飲咯，好 fruity，係啊，好 fruity，咁你會唔會覺得唔夠近咧？反而都唔會嘅，OK 嘅。唔會嘅，哎呀，我真係懷疑，即係啲男人飲會唔會覺得唔夠勁？嗱，我問啫，即係假設真係有啲男士覺得，我覺得太輕巧啊，咁佢可唔可以加多啲白卡迪落去咧？加多啲白卡迪同埋唔好落 tonic water，唔好落咁就 strong 啲。 OK，我哋試下問個男士睇下佢認唔認同先。阿 Sam，
Hi， 唔知阿 Sam 覺得點咧？咦，阿 Sam 可能停頓咗喎，佢嗰個時間。Matthew 咧 Hello， ？Matthew， Hello， OK 喎，其實即係頭先你講啦，我 holiday 啦呢件事，因為佢 aftertaste 都好高嘅，咁比我想象中個 rum 嗰個 strong 係細啲嘅，因為我初初 expect 佢應該一入去個 rum 會比較 strong，咁但係嚟到入嚟就好舒服，係呢個 OK 啦，再整多杯啦。你會唔會考慮下次？係啦，再整多杯嘅時候，你會唔會考慮加多啲酒或者唔落 tonic 咧？如果你係要試咗男士口味先知，我諗 tonic 可能我會少啲啦，係啦 tonic 係啦，可能 tonic 會少少少，但係其實真係個 OK。好啦，但係撇除即係嗰個酒近唔近嗰樣嘢，成杯嘢飲係好舒服，好 refresh。我覺得咧好輕盈啊！呢件事飲好易飲咯，同埋即係你都會覺得配好多嘢都好啱咯。嗯，好啦，阿 Sam 係咪翻嚟啦？阿 Sam，你覺得點啊 ？OK 喎，我覺得嗰個西柚同個接骨木花好香，我呢個。好香 ，OK。阿 Kit， 你自己係調酒師，你會點形容呢一杯 cocktail 咧？呢杯 cocktail 我就會係咯，可能會整俾女仔啊，或者啲人收工落到嚟第一杯嘅 cocktail， 我就會整啲比較有啲 grapefruit 啊，有啲 tonic water 有啲氣嘅 cocktail 咯，咁又 refreshing 啲，即係飲落去可以好攰啊，好攰啊！開始咗先。果然原來調酒師都有啲小心思喺入邊嘅。咁我哋即將咧就會進入第二杯嘅雞尾酒啦。咁啊呢一杯咧大家咧未必可以跟住嘅，因為有一啲材料會唔同咗，有啲變化。但係個基底係一樣嘅，所以大家可以咧偷師寫低個 recipe。第二杯叫咩名啊？叫 Cuban 75，係一個 classic cocktail 啦，叫 Fang 75，轉咗少少，我哋就轉咗用 rum 嘅。係咁。嗰個份量就同啱其實都係差唔多，咁都係用1 ounce 嘅 rum 啦。1 ounce 嘅 rum， 係啦，咁啊大家又可以根據翻你個杯嘅刻度去落啦。咁又係1 ounce 嘅 elderflower， 都係1比1，呢個就係個基底啦，係嘛？基底就係加埋 lime juice， 仲有。咁我哋就轉頭可以試一試佢。因為加少少 lime juice 去到3啦，而家。即係都係一樣1 ounce。係屋企有啲匙羹或者酒吧有一個 bar spoon 啦，你就可以試下佢，自己覺得太甜定會唔會太甜或者太酸，又加多邊樣嘢，唔夠酒又加多啲酒。哦，如果你想調味嘅話，就喺呢個步驟做啦，即係喺 shake 之前就大家就可以㗎，可以煮嘢食啊，我覺得。咁最後仲有一樣嘢要加嘅，就係薄荷葉。咁加埋落去咧，等陣加完冰去 shake 嘅時候咧，佢就會啲薄荷嘅香味就會喺晒散發晒出嚟。哇！我睇到都覺得 fresh 啦，呢家嘢。係啊，呢個都係同人哋加冰啦，然後其實咧，我見咧今日我哋呢一個班咧 Nelson， 佢哋普遍人嘅，我雖然咁樣講，好似對其他班唔係咁公平啊，但我眼見而家暫時我睇到呢個，好似係偏後生啲嘅，係咪即係 cocktail 嗰個潮流都係後生嗰邊走？因為後生嘅朋友多啲，好中意飲啲特別啲嘅 cocktail， 特別啲嘅口味啦，甚至可能有陣時啲 bartender 咧都可能會因為你行埋嚟，你個 look 係點樣啦，你中意啲咩味道啦，咁佢會特登 tailor made 俾你咁樣。哦，哇，係啦，好賓至如歸啊！跟住當然啦，要欣賞阿 Kit 點樣 shake 酒啦。大家頭先咧嗰啲打直 shake 嗰啲咧，學唔識嗰啲可以睇多次啦。咁又會打多啲空氣入去，咁其實就會睇到杯 cocktail 好似哇，就真係有少少奶白色喎，係啦，咁就係咪唔可以 shake 得太耐㗎？其實 shake 得太耐咧，咁就其實佢會溶啊，啲冰開始咁就會飲落杯 cocktail 比較水啲咯。都係10秒左右，就淡咗嚇。呢個真係經驗啊，我覺得有少少。佢呢個色好靚，同埋你呢個透明嘅 shaker 就好啲，可以睇到你係真係打到好似有空氣啊。你哋平時做嘢嗰啲 shaker 就係銀色，係啊，因為驚玻璃好容易會打爛我哋做嘢。咦，原來你哋都有職安見過。咁我哋之後啦就會 top up 少少一個 sparkling wine 嘅。呢個 sparkling wine 係有少少甜嘅喎，即係我想講呢隻係 Asti 啦，咁佢加咗少少甜味落去咧，應該又更加好味喎，應該。好犀利啊！你逃唔過 Nelson 嘅法眼，你淨係攞支酒出嚟都未得啊！我知呢支係咩啊？好，
你係咪好少俾人嘅咧？所以飲酒方面，我哋一飲你就知龍與鳳啦。我哋成日都要 blind tasting 嘅，即係我哋都要試係咩酒啊，邊度嚟嘅酒啊咁樣，咁所以都唔係話一定估得中嘅，但係都大致上都應該知道係乜。即係喺得你哋本雜誌做嘅同事係咪都要真係飲得下先得㗎？我哋見工嗰陣時，第一個問題係問你飲唔飲酒㗎？咁如果佢話唔飲咧，你請唔請㗎？唔飲就要諗一諗啊，真係佢冇乜興趣咧，好難做到。我哋呢度可能有9個 candidate 已經好有興趣㗎。好，有2杯，咁呢2杯就由阿 Nelson 同阿 Kit 試下嘅。我見最後咧都有夾翻啲薄荷葉咯，咁你聞落去就會聞到薄荷嘅香味。係，同埋呢個都係 cocktail 靚嘅地方啊，可以打卡，女仔又好中意。係。哇，好好飲啊呢杯！形容下 Nelson，我哋需要你形容啊。呢杯咧係比較複雜少少嘅，即係話佢嗰個味道咧多少少唔同嘅 lime 啊，有啲 mint 啊，同埋再加上佢 top 咗嗰隻一個 sparkling wine 咧，令到嗰個口感好豐富，同埋佢個酸度又好平衡、好 balance 咁樣咧。唔會太即係你係啦，又唔會太酸，咁變咗咧嗰個感覺咧係話佢 fresh 出嚟都係複雜嘅，即係複雜性比頭先個杯係更多嘅。我覺得係啦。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因為其實基本上你都有最緊要就係聖象冰同埋白卡迪喺度啦。咁只不過加埋頭先就係有lime juice 啦，有薄荷葉啦，同埋搖完之後先好加嘅，同埋 sparkling， 咁就已經有第2杯嘅 recipe 啦，好容易嘅啫。咁啊，當然啦，你要首先有呢2支酒啦。咁啊，如果你想嘗試下嘅話咧，不妨咧可以參考下我哋呢一個品酒套裝嘅，因為而家喺以下呢個網址咧，我哋仲有少量嘅現貨啦，數量有限，售完即止。咁啊，售價咧就係280蚊，280蚊呢個價錢咧係包埋嗰個佢哋特製嘅 shaker 噶啦。咁啊，有興趣就自己可以去訂購啦。咁啊，我哋網上面嘅觀眾咧，我哋講咗好耐嘢啊，佢哋都有嘢想講或者有嘢想問嘅。咁我哋第一位朋友問下我哋網上面睇緊 live 嘅你有咩想問先？睇下邊個有冇嘢想問 ？Jason。 Yes， 喺度。喺度 Jason 喺度。係有冇啲感想想講，或者有咩想請教2位啊？我根據頭先阿 Kit 提供嘅第2個 recipe 做嗰個 drinks 咧，我就因為屋企冇 lime，我就用咗lemon juice，咁就冇加 sparkling wine，就變咗嗰個酸就強嗰啲，就可能就飲唔到嗰個 elderflower 嗰種味道啦。哦，係會唔會啊？即係如果個酸性太強，就冚咗個 elderflower。係啊，所以我哋有時就試咗先咯，即係啱 shake 之前就試一啖，唔夠就加多啲，覺得唔夠酒又再加多啲酒。佢都幾醒喎，但係佢冇 lime juice， 即刻揾 lemon juice 即刻揾 lemon juice。但可能佢就可以加翻多少少 elderflower 啦。佢嘅建議就係，仲有邊一位 ？Donald。Hello。我想問下咧，即係除咗可以加 rum 之外，仲會唔會有啲咩嘢會好夾呢支今次介紹嘅酒 ？Elderflower 嘅酒。係啦，如果唔加 rum， 如果你想要杯可能比較 refreshing 啲啦，我哋其實可以 elderflower 就咁加少少 sparkling wine 啊，或者加梳打飲咁都得。如果你 strong 少少，可能轉做 gin 啊或者 vodka， 咁都可以。咦，即係輕同重嘅嘢都可以加落去嘅，呢一個係 OK。仲有一位朋友舉咗手嘅 Eric 啊 ，Hi Eric。Hello， 我想問下咧，有咩食物係啱配依2隻酒嘅？今日教呢2隻。有咩食物啱配呢2隻酒？我諗係當呢2隻酒調嘅 cocktail， 譬如呢一杯咁咯。我哋頭先第一杯。其實我覺得啦，呢2杯都係比較 refreshing 啲嘅嘢啦，同埋咧都係有少少酸度啦。其實咧都可以配一啲，我覺得啲炸物咧應該都幾好，同埋可能有啲炸雞啊嗰啲都 OK 嘅，因為佢本身都有啲酸度咧，即係可以令到佢平衡翻啦。同埋咧，即係我覺得一啲 bar 嘅 snack、一啲 bar 嘅小食啊、啲 cold cut 或者 nuts 嗰啲咧，其實都咧好配襯呢一個呢個 cocktail 咯。好，因為佢好輕盈，嗰啲又比較油膩啲重身。咁 blue cheese 得唔得你又？
blue cheese 啊，哇會唔會太，blue 近啊 cheese 就勁得滯喎。究竟咧就係都係香口嘢為主係啦，香口嘢我覺得好啱。好啦，大家可以拎定啲薯片出嚟，一陣間成個下晝可以慢慢 dap 啦，大家。仲有 chat box 都有問題想請教兩位嘅，睇一睇先。花仙子問啊，仲有冇其他咧可以用到聖 Germain 做嘅又易整啊嚇？佢個要求係嘅cocktail recipe 咧？就好似啱啱咁講，加 sparkling wine 啊，或者就咁喺屋企加少少檸檬汁，跟住 shake 勻佢，加少少梳打。咁又唔會話有啲酸酸地、甜甜地，再 refreshing 啲咯。大家都睇到其實都有少少套路嘅叫，即係有好多一個甜一個酸，係一個甜一個酸咁樣溝咧，都會好飲嘅，同埋加少少 sparkling 或者 tonic water 咁樣啦。今日唔止一個 recipe 啦，大家連埋杯上面嗰度咧有好多個 recipe 等大家可以試嘅。咁當然多謝咧就係阿 Kit 同埋 Nelson 今日同我哋嘅分享啦。希望我哋下次再有機會咧，一齊整 cocktail 一齊飲嘅，而家隔住個 mon，我哋都可以 cheers 嘅，拎起你哋頭先自己調配嘅 cocktail 啦，希望你哋未飲完啦，一半啫 ，OK。咁啊，大家舉高酒杯，我哋數3聲咯喎，多謝你哋，3、2、1 ，cheers！ 多謝你哋今日嘅參與，希望大家玩得開心，飲得開心啊嚇！咁我同一時間咧，其實今日我哋仲有另一場嘅美酒佳話嘅，就會喺下晝5點鐘嘅時候啦，我哋會請嚟咧調酒大師 Antonio， 仲有朱古力品鑑師 Katie， 佢哋分享下威士忌同朱古力之間嘅美學配搭嘅。一陣間如果有興趣嘅話，都繼續收睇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遊走大街小巷，從餐廳酒吧到豪華郵輪，感受味覺醉人時刻。美酒佳肴，更新體驗，更意想不到。香港美酒佳肴巡禮，美酒佳話，一連2個星期6日，落區同你暢飲暢聚。世界級酒評家 James Suckling 率先教大家品嘗未上市嘅波爾多奇酒。品酒師協會主席 Nelson 精選來自梅多克列級酒莊嘅佳釀，分享評酒心得。波爾多嘅調配美學千變萬化，國際認證講師 Corinne 逐一話你知。想調配出花香氣息嘅雞尾酒，調酒師 Kit Ho 同品酒雜誌總編輯 Nelson 有辦法。世界級調酒師 Antonio 同專業朱古力品鑑師 Katie 聯手發掘威士忌同朱古力之間嘅種種配搭美學。醉人魅力連續第2個星期，威士忌嘅風味同生蠔嘅鮮味點解可以成為絕配？專業威士忌講師 Eddie 同生蠔專家 Chris 傳授品嘗秘訣。陪茶調酒，滋味點止 double up？ 調酒師 Yeston 同威士忌專家 Kenneth 完美示範。煎酒聯成花雕嘅雞尾酒，調酒大師 Alex 同品酒專家 Nelson 帶出中西交匯嘅全新趣味。可持續調酒概念有幾環保？調酒界精英阿公同品酒專家 Eddie 親自拆解。大家仲可以同呢班大師即場品酒，即時互動。一個網睇晒直播同點播，完全免費。